嚟緊去釜山旅行，想去啲少人啲嘅海邊咖啡，想食呢個人氣鮑魚粥同埋土耳其麵包又唔想排隊嘅話，千祈唔好錯過呢條片。而家去食鮑魚粥，嚟釜山唔使行路，唔使搭地鐵㗎，我哋搭500㗎。如果你開始 plan 嚟釜山旅行，上網一 search 就會見到好多人都會推薦你嚟呢度一定要食鮑魚粥。咁呢一間大海鮑魚粥呢，就係超多人推介嘅鋪頭。我而家就坐低咗喺釜山站隔離嘅呢個大海鮑魚粥入邊，因為佢最出名嗰個總店其實就喺海雲台嗰邊，但係嗰邊呢聽聞係超多人排隊嘅。咁佢最近呢就新開咗個分店呢，就係近釜山站呢一邊。咁我哋特登呢喺西面市中心嗰邊呢搭 Uber 過嚟呢一度食。咁我哋平日4點幾嚟到啦，而家呢度呢係一個人都冇㗎。但係大家要留意翻佢中間2點半到4點呢有個休息時間嘅。咁我哋應該係佢4點鐘休息完之後第一台行。好期待佢個鮑魚粥。其實佢 menu 勁簡單，得4樣嘢，就係鮑魚粥啦，有 special 同 normal 就係多啲鮑魚嘅分別，跟住就係蒸鮑魚啦、鮑魚刺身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呢係嗰啲解酒湯。但我見好多人都話嗰個湯個味道呢就未必咁啱香港人食，嗰個就冇嗌。咁另外嗰3樣嘢我哋都嗌咗嘅，而家好期待。蒸鮑魚同鮑魚刺身我哋都係嗌咗細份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份量。佢有個芝麻油呢係點呢個刺身嘅，點咗啦。原來鮑魚刺身生食呢，個鮑魚本身呢係冇乜味嘅，好似連海鮮味都冇乜，又淡淡地有少少鮑魚味，好淡好淡。但係個芝麻油就好加分咯。蒸鮑魚好食。如果大家2揀1 budget 或者個胃有限嘅話，就係粥加蒸鮑魚呢個組合。我覺得佢個粥都偏淡，冇乜味，即係冇乜鮑魚嘅腥臭味，但係都冇鮑魚嘅鮮甜味。咁仲要落少少鹽去調下味。真心話時間，如果你未食過鮑魚粥嘅話呢，咁嚟釜山呢，呢個鮑魚粥可以食，都好食嘅。但係如果你嚟緊會去首爾，唔會嚟釜山嘅話呢，咁首爾有個鮑魚粥，我覺得仲好食過呢個。我而家會擺張相喺呢度，因為嗰時呢間呢我已經食過3-4次㗎啦，但我每一次去都冇拍片介紹。咁就喺明洞站附近，好近嘅，喺個馬路邊嗰度有個鋪頭位呢，行樓梯落去呢就會去到啦。坐得唔算特別舒服，但係佢嘅所有粥啦，同埋佢有啲小菜啦，都係非常之好食。如果呢間鮑魚粥同埋首爾嗰間鮑魚粥要我推介嘅話，我會推介首爾嗰間。真心話時間完。嚟到呢個 trip， 我最期待嘅食物就係呢個土耳其奶油麵包，因為我個 friend 講到佢超好食，將我嘅期望值推到滿滿。咁想像個咖啡店喺4樓，竟然冇 lift。呢個餐廳最出名呢，就係呢個土耳其奶油麵包，大部分人嚟呢度呢，都係為咗食呢一個。佢另外有個分店呢，就喺海雲台青沙浦嗰邊，好多人坐完小火車之後就會過去食。但我哋2日之後過去，大概3點左右去到已經賣晒啦。咁所以如果想食到呢個包嘅話，我建議可以過嚟田浦咖啡街呢邊呢個分店。唯一缺點就係冇 lift。呢個就係土耳其奶油麵包啦，咁佢呢個麵包呢都幾軟熟，幾有彈性嘅。咁最緊要呢就係配佢呢個土耳其 cream 同埋呢一個蜂蜜。呢個 cream 食落去個口感呢有少少似雪糕，係入口即溶嘅，同埋佢有勁香嘅奶味。再配呢個蜂蜜呢，係可以將蜂蜜有層次嘅甜味呢帶到出嚟。呢個包一食落口就係勁香嘅奶味啦、麵粉味啦，同埋蜂蜜嘅香味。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個包係我成個釜山 trip 入邊覺得最好食嘅嘢，所以過咗2日之後先諗住去青沙浦嗰邊再食，點知已經賣晒。咁講返田浦咖啡街呢，除咗有好多 coffee shop 之外呢，附近呢仲有好多小店可以行嘅。咁我會建議大家過嚟呢度食咗呢一個土耳其奶油麵包先，因為青沙浦嗰邊真係好旺，好多人，要好早去排隊先至食得到。跟住我就要介紹喺廣安里呢一間好少遊客知道嘅海景咖啡。呢一日係星期六嘅晏晝，韓國人都放假，所以成個廣安里呢係超級多人。咁我本身呢就去咗沙灘旁邊嘅呢一間 Working Holiday。咁上網睇相嗰時就見到呢個咖啡都有排海景位啦。
咁但係海景位唔算好多嘅，大部分都係室內位。咁睇完理想圖片之後，去翻我哋嗰日去到呢，成個 cafe 入邊都係超多人啦，而且仲係要等位先至入得入。咁我哋嗰時本身排緊第4張台嘅，咁店員就同我哋講話可能要有啲時間等啦，就算你等到位都未必係窗邊位。咁店員就俾咗張小卡片，我哋就叫我哋不如你哋行10分鐘去我哋另一間分店啦。咁於是乎呢，我哋就行咗過嚟而家嘅呢一間 cafe 啦。咁呢個 cafe 呢，就係佢哋新開嘅分店嚟嘅，同啱啱本身嗰個分店呢，就係超近，10分鐘左右就行到過嚟。但係呢一間新嘅分店真係超正，佢唔單止好少遊客，連本身韓國人都超級少。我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嗰日去到呢，係好輕鬆咁樣可以坐到啲好靚好舒服嘅梳化位啦，而且坐咗成個晏晝呢，都唔會有人趕你走嘅。而且重點係我冇諗到佢哋呢一間分店嘅食物係超好味。我喺呢度飲咗我人生入邊覺得最好飲嘅抹茶 latte， 佢上面嗰個抹茶 cream 咧都係超濃厚超香抹茶味。我嗰日飲到一半嗰時，上面個抹茶 cream 都仲喺度唔會溶。仲有呢個比較少見嘅意大利 pizza， 我覺得都係好好食。佢係摺起咗咁樣，出邊咬落去呢就會有好香嘅 pizza 皮嘅烘焙味道，咁入邊呢就好似肉醬意粉咁樣嘅調味。呢間係我喺釜山遇上最中意嘅 cafe， 因為佢嘅位多啦，人又少啦，同埋嘢食又好味。其實之後呢，我仲去咗喺海雲台嗰邊嘅 Working Holiday 分店，咁但係嗰間分店嘅嘢食呢，就冇呢一間咁好食，同埋個抹茶 latte 都完全唔係呢一回事。畫面嘅時間係平日嘅朝頭早10點左右，超級多人，所以大家想去呢個海邊 cafe 嘅話，推介大家去廣安里嘅呢一間 Working Holiday， 我會將佢嘅地址擺喺下邊 caption 嗰度。咁今次釜山介紹嘅呢3間餐廳同埋唔使排隊嘅方法已經教咗大家，避開一啲繁忙時間同埋去一啲未有咁多人知嘅分店地址，就可以好好咁樣享受到呢個釜山嘅海景同埋食物。好多資訊都係親身去到之後再拍片話俾大家聽，喺其他地方係睇唔到㗎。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影片，不妨留言支持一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